Hello， 今日又嚟到走佬事務所，今日好高興請到 Lilian 啊。Lilian 咧其實係一個音樂治療師。其實咧，我對於呢一個行業咧都覺得好陌生，但我近排咧好有興趣，因為咧其實我而家做緊呼吸科嘅護士啦，有時咧我哋都需要轉介一啲 case 咧俾音樂治療師，去令佢哋 relieve 佢哋嘅 anxiety 啦，或者係 train 一翻佢哋啲 breathing muscle 咁樣嘅。我都相信音樂治療師絕對可以幫到我而家負責緊嘅 COPD patient 嘅。咁但係咧，我都仲係覺得好神秘嘅。其實我都唔係好明點解可以幫到我哋啲 patient 嘅。我希望呢個 Lilian 咧可以令到我更加認識音樂治療師係做啲乜嘢，點樣可以幫到人嘅。首先我想問下 Lilian 咧，點解你會揀讀音樂治療師呢一個行業嘅？咁首先我本身咧就係對音樂好有興趣啦。其實一開始咧只係我一心好想讀音樂，咁但係咧屋企人係好擔心你讀音樂之後要做啲咩啊咁樣樣啦。咁真係一個喺度諗嘅時候咧，一個好機緣巧合之下咧認識到音樂治療呢個行業啦。咁我自己當時相信大家喺香港可能中學時期都做過好多 volunteer 啊，或者去做過好多呢啲類型嘅嘢啦。咁我自己都係，同埋我係好享受嘅。所以其實音樂治療就有少少係將我嗰陣時嘅興趣啦，心理學對想幫人嘅心同埋音樂咧係 combine 為一樣嘢。咁所以咧我就同咗屋企人講，呢個就係我嘅目標啦咁樣樣。OK， 咁你嗰陣時屋企人有咩反應咁？我哋屋企人嗰陣時聽到係乜乜師啊，應該會 OK 嘅，可以去啦咁。我覺得嗰陣時我屋企人係都抱着擔心嘅態度去睇我去讀音樂呢件事嘅。咁可能佢哋都睇得出，你都叫做有個目標去做一樣嘢啦。咁所以佢哋就支持咯。仲有一樣嘢係，我想知道咧，其實讀音樂治療師本身係咪要有音樂底嘅？其實我諗去到 interview 啦，報音樂治療前提咧，你作為一個音樂治療師，的而且確係需要啲音樂底子。咁因為咧，你喺音樂治療師嘅基本咧，就係以音樂為一個媒介去輔助你嘅個案啦。咁所以你對音樂嘅認識一定要有嘅。但係咪一定要讀過音樂咧？其實就未必嘅。咁都唔少人咧係以前 undergrad 咧係讀呢個心理學啦，或者 social work 啦咁樣樣嘅。咁只要係你喺 interview 嘅時候咧，表現到你係有呢個能力去認識到唔同genre 嘅音樂啦，同埋能夠去配合到唔同嘅情況咧，其實都得嘅。想知咧，其實佢點樣可以做到有治療效果？其實我都覺得，因為其實通常我哋醫一個病會用藥物啦。如果你係外科嘅，就可能開手術去醫一個病啦。但係用到音樂去治療，對我嚟講都仲係好有神秘嘅。其實點樣幫到人呢？首先其實係好我嘅個人喺嚟到音樂治療入邊係想得到啲咩嘅，即係你個目標係乜嘢？咁有啲人咧係，其實我成日去形容呢一個簡單嘅音樂治療究竟咩咧？其實就係一個心理治療師。不過咧，我唔係淨係用語言同你講，即係唔係就咁輔導對話，而係咧我哋嘗試去用音樂一啲唔係用言語嘅方式嚟到去達到同一個目的。咁其中一個最大我比較常接觸到咧，就係透過音樂去幫助人去表達自己。咁有啲似就係當我哋有好多嘅情緒，經歷咗好多唔同嘅嘢嘅時候，其實可能你好難用一言兩語可以表達到自己。即係譬如你好嬲嘅時候，咁其實嗰個嬲唔係單單嬲，可能背後仲有唔開心，但係可能仍然有快樂喺背後。咁可能你就係冇辦法用言語去表達得到，但係音樂其實係好直接，即係唔知大家有冇去可能學琴練琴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好煩啊，又大細聲啦，又跳音啦，又連音啦。但係其實呢啲每一個細節咧，都係營造緊一個氣氛、一個感受。咁當我哋喺即興去玩喺音樂治療入邊去做呢個音樂嘅時候咧，有好多潛意識嘅感受就會可以透過喺音樂入邊去表現到出嚟。其次咧，我哋就可以去討論你有冇留意到你喺提到呢樣嘢嘅時候，你嘅音樂嘅表達係咁嘅喎。咁一個人延伸咁樣樣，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向。咁因為呢一個係音樂治療睇嚟係對 mental health 係有一個幫助。但我聽聞咧，其實好多老人痴呆啊，或者係 ADHD 都好似有幫助，唔知係咪嘅？係啊，因為好似我自己啦，而家就喺老人院度主要去工作啦。咁其實咧因為同大腦嘅關係係好緊密嘅。咁好多研究咧，其實都已經去證實咗咧，其實當我哋去聽音樂或者去玩音樂嘅時候咧，其實咧係整個大腦都係活躍緊嘅。咁譬如患有腦退化症嘅對象啦，咁其實佢哋就係因為唔同嘅原因令到腦退化啦。咁音樂就可以去幫助佢去維持或者減慢佢嘅退化。咁都要睇你嘅目標係邊啦。又好，例如其中一個最大嘅方向就係佢嘅認知能力啦。攞一個例子就係我哋喺音樂治療咧，喺我嘅做法入邊咧，成日咧都會做到去作曲啦，或者係一啲一啲即興嘅內容嘅。咁咧喺呢個
歌詞入邊咧，我就會將佢改為，譬如我希望佢能夠進步去記人名，咁呢個係佢哋其實最難做到嘅。咁但係當即係好似一首 Donkey 嘅歌，大家一聽到 Donkey 已經記得，總之呢個就係 Donkey。咁其實個原理係一樣嘅，即係將個人名同一個旋律結合。咁咧，當我哋不停咁唱啦，咁其實咧唔係淨係話我係邊個啊，呢個係你個女啊，而係原來呢個係你個女。咁其實就咁，我哋講嘢都係有個 tone 喺度。咁其實就係將一個旋律同佢需要希望佢能夠記得嘅嘢結合一齊，去令到佢更加容易去達到呢個效果。喺音樂節入邊咧，如果假設係針對老人痴呆咧，有冇啲好實際嘅一啲 statistic 係證明到要做幾耐可以幫到個病人，或者預期會得到啲咩效果咁樣？我估咧，因為至少係英國啦，老人痴呆咧未必係佢唔係康復啊，即係好難去達，因為老人痴呆呢一樣嘢好難達到去康復呢件事。咁但係咧變咗喺音樂治療嘅目的咧，就會變咗更多係去減慢佢嘅退化。咁所以呢樣嘢就會其實有好多 statistic 去連帶住，就係佢有唔同嘅 mental health。咁所以 general 嘅 research 咧都係去研究點樣老人喺透過音樂治療啦，點樣去幫呢一啲患有腦退化症嘅對象咧，去讓佢個生活好啲。因為始終音樂治療咧，相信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喺網上都會揾到咧，就係乜嘢係音樂治療啊？咁其實喺英國嘅association 啊，音樂治療嘅 association，其實最大咧嘅目的都係想去 improve 佢嘅 quality of life。呢個就係一個好最 ultimate 嘅一樣嘢。呢個的確係好緊要嘅 quality of life。其實咧，我可能以前做病房咧，你會見到一個老人痴呆症嘅人，可能日頭啦，佢都好正常噶。但係通常咧，幾時會開始混亂咧？就係傍晚時間啊，因為其實可能啲荷爾蒙影響咗佢咧，開始混亂啦。甚至到我試過以前喺啲夜晚喺病房咧，老人家係可以唔記得自己喺邊啦，唔知自己喺邊度啦，跟住咧可以除晒衫啦，跟住咧係可以喺我面前耍套拳追住我嚟揼，我都試過。咁如果音樂治療可以幫到佢哋，可以控制到佢哋嘅情緒，控制到行為咧，絕對對佢家庭啦，或者係對佢咧，都係一個好大嘅好處咯。你講得好啱，因為咧就係譬如弄翻老人有腦退化症嘅患者啦，咁佢哋其實好大部分嘅人咧，都對於時間嘅概念係好混亂嘅。咁其實你頭先嗰個例子非常之好，喺音樂治療入邊點樣將喺音樂治療僅個30至40分鐘，甚至可能50分鐘嘅時間帶到佢全日其他嘅時間。其中一個就係我哋喺音樂治療入邊，因為其實可能再問翻個案對象，佢已經噏唔出佢中意聽咩歌，或者乜嘢歌對佢嚟講係有大嘅影響，佢身邊嘅人都未必知啦，因為有啲嘢係真係可能係嗰個人自己先知。咁透過音樂治療入邊咧，可能我哋唔係可能係我自己嘅經驗都有試過，係就係發覺到，原來我去試唔同嘅歌嘅時候，呢一首歌突然間見得到佢係嗰個互動係最深嘅，你就會知道呢首歌對佢嚟講係一首好重要嘅歌。咁譬如當你將呢個資訊可以同到其他嘅工作人員去分享啦，咁的而且確就係傍晚嘅時間，某啲嘅時間咧，佢哋係特別混亂嘅。有機會呢個混亂咧係因為佢大到 function 唔到，多數係荷爾蒙影響。係嘛？咁佢嗰個 structure 對佢嚟講係好重要。咁嗰首歌就令到係能夠將個對象帶翻嚟咯，然後有一個依據啦。其實咧網上面咧我都有睇唔少嘅，就係一個 individual 啦，咁佢可能就係好。無論係因為荷爾蒙影響啦，定係其他嘅因素影響到佢係可能對有一啲 aggressive 嘅行為啦。咁但係咧，你一唱一首歌，佢就可以 calm down 啦。真係好神奇喎！真係聽落去。以你所知咧，其實香港係有冇音樂治療師？香港我真係未聽過。以你所知，香港有冇呢方面嘅嘢？香港其實係有音樂治療嘅，不過因為我自己咧就係喺英國。主要係英國啦，咁所以實際香港嘅最詳情嘅內容咧，工作內容咧，我就未必好清楚。咁但係其實香港咧，係有得讀音樂治療嘅，因為香港咧喺英國記憶上當時有查資料咧，佢係 ConU Space 同澳洲嘅一間大學一齊合辦嘅一個課程啦。咁我聽講咧，佢最近都有一啲變化嘅。咁香港都有屬於香港嘅 association 啦。咁以我所知咧，咁佢就係。你係需要喺英美澳3個地方 register， 其中一個地方 register 咗嘅人翻香港咧，你就係先可以係一個掛牌嘅音樂治療師喺香港工作。有冇諗過翻香港去掛牌嘅？我估我都唔排除未來係點啦。咁英國讀音樂治療，點解揀英國？其中一個原因都係因為有機呢樣嘢，就算我翻香港，我都可以繼續做咁樣。
我想喺度都自肥下，因為我真係做呼吸科護士啦，係針對 COPD 嘅。聽聞 COPD 音樂治療對 COPD 都有幫助，以你所知應該點樣運作嘅？係啊，即係我自己咧就因為最近其實都係近期咧去完成咗一個neurologic 嘅 music therapy 啦，咁係其中一個 music therapy 嘅方法，係可以咁講啦。咁佢其中咧佢係有分3個 domain 嘅方向嘅。咁佢基本上總之回答翻你嘅問題先啦，就係COPD 嘅 patient 咧好多時候有個困難咧，就係佢哋嘅呼吸上嘅困難啦，連帶住佢哋都其實背後都有好多唔同嘅情緒嘅問題，好多好緊張。咁所以喺音樂治療咧，其中一個方向咧係可以透過唱歌或者一啲嘅技巧咧，去引導佢哋去做一啲 exercise 去練翻佢哋嘅呼吸嘅。咁你好中意即係 data 性嘅嘢啦，咁例如咧就係可以好 systematic 咁樣，好 functional 咁樣做咧。佢好似 NMT 嘅 approach 咧，就係有一個 baseline 嘅 assessment。首先咧去睇呢個 individual 係喺 breathing 上面係，或者佢哋 exactly 喺 NMT 咧，佢哋就係 focus 喺言語方面嘅方向啦。佢嘅困難喺邊？可能咧唔係淨係佢個呼吸，而係可能佢連講嘢都會有困難。咁我哋可能就係專注喺佢講嘢嘅困難點喺邊度？有機會咧，我哋就可以同有個 assessment 之後有個 baseline， 知道佢本身佢個 norm 係點之後咧，我哋再去 set 譬如我可以 set 一個即興嘅句式，我哋點樣由 let's say 可以淨係講到一句説話，到能夠增長你能夠説話每一次説話嘅長度。可能你嘅目標可能 let's say 通常6個禮拜內，我希望可以達到乜嘢嘅目標，然後咁樣去做。我都覺得有時我翻工咧診症啦，咁其實好多時咧，我發覺當你用晒藥物啦，落埋嗎啡啦，落埋即係有時佢哋真係好後期嗰啲 COPD patient 咧係好緊張嘅，直情已經開埋一啲鎮靜藥俾佢啦，所有藥都用到盡啦。咁可能都仲會，我哋都可能會教佢一啲胸肺科嘅復康啦，教點呼吸啦。但係去到最盡咧，當有一班病人咧係唔 enjoy 做嗰啲物理治療嘅行為嘅。但係好多時咧，呢度啲病人咧就好中意音樂嘅喎。咁我覺得其實真係如果 COPD patient 可以結合到音樂治療咧，我相信呢一個都係其中一個趨勢，一個方向嚟嘅。係啊，因為即係其實咧，我喺英國工作咗一段時間啦，其實咧都發現英國喺呢度我遇到嘅個案啦，對於音樂嘅開放性係大好多，同埋咧就好似你頭先講啦，有啲嘅 exercise， 有啲 training 其實佢哋係好好嘅，咁但係咧佢哋就已經即係不停咁重複住某啲嘢啦，甚至咧我覺得一方面咧係有機會係因為佢覺得自己做唔到，一個惡性循環啦。另一方面咧可能單純係覺得好悶啊，冇乜嗱，我直情可以同你講咧，我啲 case 係點咧？基本上佢每一日做嘅所有嘢都係為咗要呼吸嘅啫，即係每一日個 routine 係我可能要一日4次要用呢隻噴霧啦，跟住可能一日2次要做一啲 chest clearance 嘅 technique 啦。其實佢哋係好悶啦，又因為氣喘咧係出唔到街啦，跟住又要一日可能要食好多藥啊咁樣。其實我覺得佢哋 quality of life 如果純粹係因為食藥咁樣咧，成日長期都係留喺屋企，咁冇辦法啦，真係因為地心活動。咁你純粹係可能真係每日都係睇下電視咁樣。咁其實我覺得 quality of life 都係爭啲。咁我相信如果因為其實好多時我問我啲病人咧，佢哋我問你咪冇，你中唔中意聽歌？係啊，我中意聽歌啊。如果你想，如果音樂可以幫到你嘅呼吸，你有冇興趣？我咩都想試㗎咁樣。係啊，因為就係喺音樂治療入邊咧，音樂就俾咗一個叫做 motivation 俾佢，令到成個令到個過程係有趣啲嘅。同埋不過另一樣嘢都幾重要嘅就係作為一個音樂治療師咧，其實我哋要考慮嘅嘢都幾多嘅。即係譬如頭先佢提到呼吸，其實只係佢其中嘅一環，但係其實可能背後仍然楞住嘅係頭先有提到嘅 self confidence 嘅問題，佢嘅情緒嘅問題。咁其實呢啲有時其實反而呢啲都係作為一個音樂治療師需要去顧慮或者去幫助佢。即係你想象一個冇乜自信嘅人，但係佢喺音樂治療入邊能夠成功達到某一樣嘢，可能唱到一句，或者可以跟到音樂治療師去完成到一個作品，其實呢啲都係會間接地令到佢個自信心係增加咗。咁當佢呢個自信心增加嘅時候，其實對某啲嘅嘢係有點都一定係有一個 positive impact 喺入邊咯。咁所以有時就係喺音樂治療入邊去定嗰個
目標同埋你個 objectives 就好重要啦。因為即係我記得 training 嘅時候咧，特別咧去強調就係我哋要睇唔係淨係睇嗰個對象嘅病或者個問題係咩，因為我哋嘅目標其實我哋個人本來就唔係應該俾 COPD、dementia、ASD 呢樣嘢代表晒我嘅全部。咁所以在呢個其實我覺得唔係淨係一個音樂治療師啦。咁但係我記得嗰陣時嘅 training 咧，就亦都我係到今天嘅工作去做嘅時候，我都不停咁提自己，就係即係對好 functional 好一個大目標係好重要啦。但係千祈唔好用佢嘅 diagnosis 嚟到去判斷到佢呢個人最基本需要啲咩，因為可能係佢係一個 CPD patient，可能佢係一個 adult with CPD 嘅一個人，COPD 嘅人啦。咁但係其實佢可能佢最大嘅困擾係佢嘅 anxiety。係，絕對係。我好多時咧，即係唔好話講香港要等睇精神科等到2046，其實喺英國咧，我已經覺得嗰個 case， 我一個 professional 啦，我想轉介睇 psychiatric 咧，我都好辛苦啦，要等好耐咁樣嘅。我真係好想幫呢啲病人啦。咁如果真係現實面對係咁，真係好難睇精神科，我都希望如果有音樂治療資格咧，都係等緊去睇精神科呢段時間都可以安撫到佢情緒啦，同埋可以 train up 佢哋嘅 breathing muscle 咧，咁就真係非常之好。嗱，我今日真係聽咗好多嘢，都學到好多嘢。嗱，你而家攞住個牌啦，你未來有咩目標或者有啲咩嘢係方向想做嘅？我估我自己咧呢一刻最有興趣咧，都係去同小朋友去做啦。咁我最大我覺得其實只要有需要嘅人咧，其實我都好想去幫佢哋。但係我一個人能夠做嘅真係好有限。咁所以去明白呢樣嘢咧，佢真係去。我希望能夠去真係出到去同唔同嘅人去話俾佢哋聽，音樂治療係可以咁㗎。咁同埋即係喺好多唔同人經歷住好多唔同嘅嘢嘅時候咧，即係作為一個音樂治療師咧，我覺得最大嘅有一個好同唔好嘅就係你真係見到人要面對嘅困難其實真係好多好多。所以我估我最想去做到嘅真係同佢一齊行，因為都係我覺得作為一個音樂治療師對我嚟講係個核心。即係頭先提到嘅最 ultimate 可以有啲咩高啊，可以做到啲咩？呢啲其實係。對我嚟可以，我咁講咧，就係將佢變成一個bonus， 做到都係最好啦。但係去到最後，最基本係我能夠同我嘅個案一齊去經歷緊佢嗰一刻經歷緊嘅嘢。咁呢個就係我呢一刻最想做到嘅嘢咯。你真係一個好有善良嘅心，我都係深深咁樣感受到。我自己覺得我做 nurse 都做一段時間啦，即係 end stage 嘅病人咧，其實你發現咧，你就算俾晒所有藥物咧。所有嘢去到盡咧，其實都真係幫唔到佢心靈上嘅發展咁樣。其實我都相信，因為其實即係擺明係音樂治療師，其實係呢個我哋嘅 therapy 係有 statistic 去 support 嘅。我相信我都希望可以幫到手，可以令到呢一個行業可以 promote 佢哋啦，希望更加可以壯大咧，從而可以幫到我哋嘅病人嘅。咁我今日真係好多謝呢啲人去分享音樂治療師嘅故仔啦。咁我都希望遲啲仲有機會同你傾多啲偈，傾其他唔同嘅題目咁樣嘅。咁我哋呢一集就去到度先，拜拜。